哇！呢張相咧，佢哋可能係帶埋佢哋嘅表演拍檔上到嚟啊！係啦，我哋俾熱烈掌聲啊！我哋今次首創啊，由我哋嘅 AI 機械人咧進行演出。頭先仲見過佢精彩表演啊，可以向大家做一啲恭賀啦、祝福嘅動作㗎喎。哇！仲要揮埋手添喎，哇！非常之精彩啊，好犀利啊！你睇嚟佢都可以代表接受喎，哇！俾一次熱烈掌聲佢哋啊！哇！非常之特別啊，可以咧由機械狗去接受呢個感謝旗。好，唔該晒，係啦，有唔該晒各位，係啦，各位咧嘉賓啦，亦都可以就座啦，會長亦都可以就座㗎嚇。咁咧就今日咧就嚟到大埔天后廟呢度啊嚇，咁佢哋先頭嗰個預備咧就係做咗1個鐘頭嘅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準備咧就係睇佢哋嗰個巡遊嘅。佢呢個係真係都好大陣仗啊嚇！佢呢個天后巡遊啊嚇，先頭都好多高官啊、名人嚟發言啦，係啊，咁佢而家係正式係遊行㗎啦嚇。我哋睇條龍啦，下邊有條龍嚟緊啊！好多人追住嗰幾隻機械狗啊嚇，的確好得意啊嚇，其實都係有啲古怪啊，隻機械狗咧就着住件好多人啊！好啦，我哋睇其他嗰啲啦嚇。
呢個孫悟空。哇，好大條！呢個小朋友，哇！哇！嗰班姨姨好係咁喺度撐喎嚇，睇呢班姨姨係咁喺度撐。哇！咩嚟㗎呢隻？呢個貔貅啊！呢隻嚇。大貔貅，哦，佢係個單車頭嗰度整咗隻舞獅，啲小朋友喺度踩。哇，好犀利！哇！你睇嗰啲
麒麟咧，真係咧個動作係非常之多嘅，好大動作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！佢扭個頭啊，扭到。嗰啲龍都好犀利啊！先頭嗰條龍啊嚇。哇！你睇下。哇！先頭嗰隻麒麟係海陸豐啦，好大隻啊！嗱，而家呢啲係細啲嘅。你睇。係啊，啲麒麟真係好難冇啊！真係你睇下。有好多麒麟。係啊，好多麒麟啊！哇！冇，哎呀，哎呀，呢隻好可愛啊！呢隻，哇 ，hello， 哇，咁啊好啦，今年呢個大埔天后宮呢個巡遊咧，就都好熱鬧啊嚇！咁啊最特色咧就係有呢個係AI 狗嘅表演啦嚇，咁啊有5隻AI 狗扮演舞獅啊嚇，咁啊出嚟巡遊嚇。